歡迎大家收睇豪華播客，大家好啊，係啊，小華你你好啊，好，喂你好 Derek 子博，你哋好啊！好咁啊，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網上面瘋傳嘅一個傳聞。咁啊，究竟係咩事咧？咁就係關七師傅事嘅。咁我哋都好震驚，哇！有啲咁嘅傳聞嘅，咁真定假咧？咁稍後我哋會講嘅。不過咧，阿 Derek 咧就見到阿謝霆鋒嗰個演唱會咧，就好想同大家講下。哇！佢話好勁啊，好勁啊，正啊！25年冇唱，大佬霆鋒唔勁啊！喂，一連4場嗱，琴日咧就係個頭場啦，24號晚，咁啊霆鋒咧就喺呢一個啟德體育館嗰邊咧就開波啦。就一連4場嘅演唱會，咁琴日咧非常之成功啦。咁啊睇好多新聞出嚟咧，亦都話個秩序咧做得非常之好。喂，真係唔簡單，你諗下一個大球場，都唔係大球場啊，一個成4萬幾5萬人嘅場地可以爆晒，跟住你見到佢 post 相出嚟啊，嗰個燈海啊，各方面嘅嘢，哇，真係勁啊！一票難求，你就知啦。一票難求，跟住咧你就捉到有炒黃牛添啦，係咪啊？好勁喎！好多國內嘅人專程搭飛機、搭高鐵咁樣嚟睇佢喎。一嚟啦，二嚟其實喺香港粉絲咧亦都非常之多啦。咁你諗下啦，佢學你話齋係幾多成啊？廿年大定25年冇喺香港開過演唱會。25年喺香港冇開過演唱會。係咯，咁好多人咧其實都好期待，即係阿霆鋒。物以罕為貴啊嘛，好日都唔開，一開咪爆咯。同埋你唔好話喎，你諗下佢，我睇啲新聞啦，佢真係有好多，佢總共唱咗29首歌。由呢一個佢 suppose 係7點半開波噶嘛，係咪？跟住咧就可能有啲大位啊，各方面嘅問題啦。咁好多時演唱會都係咁啦，delay 咗少少，咁啊去到7點55分先開波。咁啊準時咧就10點3咧就完場啦。吓，唔係嘛 ？encore 呢啲冇 encore 啊，冇 encore。喂，呢啲咩嚟㗎？亦都係冇講嘢㗎，冇嘉賓，完全係唱歌，齋唱歌，係咁唱，冇嘉賓。冇講嘢嘅。係啦，咁唯一咧，可以話有人留意到咧，就係一個17歲新晉女吉他手啊 Dale 咧，咁啲觀眾咧就覺得哇好亮麗啊呢個女仔，就係呢位女士啦，呢位小妹妹。咁就喺隊 band 裏邊咧，佢就負責呢一個吉他手嘅，咁就啲人咧就火速啊，咁就起阿 Dale 嘅底啦，咁就發覺哇，原來佢來頭咧都唔嘢少嘅，亦都咧為好多唔同嘅星咧，亦都係彈過吉他啊，等等嘅，就係咁啦。咁所以你話，但係霆鋒當晚都有好多 artist 去睇啦，咁啊一眾嘉賓分別有英皇佢哋。阿軒公啊，等等成班容祖兒啊、Twins 啊、Kenny 啊，成班都係捧佢場啦。你講緊嘅係英皇嗰班啦，英皇嗰班啦。咁但係 Mirror 五子都有去喎，咁樣啦，梗係 Mirror 五子都有去喎。Mirror 嘅五子，其中5子咁應該都去啦，真係難得，係咪啊？20幾年冇開嚇，仲要係喺個啟德嗰度搞，大家想取經啊嘛，係嘛？大家想取經。係啊，取下經啊，等等呢啲，咁你哋真係好勁喎！喂，冇冷場冇剩，係咪啊？咁啲人咧，咁我又好得意嘅，我見到有啲朋友仔咧喺網上咧就話，哇！佢話身邊，佢話由頭到尾咧聽唔到霆鋒唱歌，點解咧？就因為身邊隔離啲人咧就喺度跟住霆鋒一齊唱，咁就係聽到身邊嘅朋友唱歌，就聽唔到霆鋒唱歌。咁呢個又覺得幾好笑喎！咁可想而知，你諗下霆鋒啲歌係幾熟悉啊！即係好多人會好熟悉噶嘛。咁所以就係咁啦，咁嘅情況。係啊，咁啊 Alice 就話佢尋晚有睇第2場，8點開場，10點10就完啦。Alice 講好準時完。10點10分係即係10點2個字啊。係咯，10點10分咯，係咯，咁啊完啦。咁咧就冇 encore，聽講好似冇 encore 嘅。係咯，不過咧就好盡興，因為真係歌即係冇停啊，係咁唱，係咁唱。同埋咧，好有氣氛。霆鋒有另一個創舉就係一套衫踩到尾，搞掂，冇換過衫，由頭到尾都係嗰一件好型嗰件 T 恤，嗰件大會 T 咁樣。係啊，咁啊，我都好多謝阿 Jan Wong 嚇，做咗個 member，多謝晒哥。
多謝晒你 Jan，多謝晒，多謝你支持。係啦，咁啊係咯，霆鋒今次係型嘅，咁即係等呢個啟德嚇呢個機會，我都覺得正嘅。即係以前就紅館啦，而家就係話人生啊能夠踏上呢個啟德都係一個成就啦嚇。以前就紅館，因為紅館真係都唔夠佢多人啊，都係萬幾2萬。紅館其實係好多歌手嘅夢想嚟噶嘛，即係踏入紅館呢一刻咧，就真係正式就成為一個歌手。而家咧係要踏入呢一個啟德體育館，因為啟德體育館嗰個場地大好多。梗係啦，5萬幾人啊嘛，係啊，唔使講，1萬幾2萬同5萬幾爭幾遠。係咯，阿 Orange Pink 話做乜事啊？阿霆鋒學阿王菲咁啊，唔講嘢，淨係唱歌咁啊，都幾有性格嘅。我又咁睇，我又覺得佢又真係唔使點講嘢嘅喎。喂，你知唔知我之前睇到霆鋒咧，佢有錯都得啦。佢咁，你知唔知？佢有唔使講。你大家如果有睇咧，就留意住阿霆鋒個咪 stand 啊。佢有3個唔同嘅咪 stand，佢啲咪 stand 咧係揾啲設計師咧，名設計師咧去設計嘅。咁一樣嘢，我覺得真係好好啊！佢設計完嗰啲咪 stand 咧，因為你有好多 focus 喺個咪 stand 度啊嘛。個咪 stand 之後咧就會去拍賣嘅，慈善拍賣嘅。哇！咁我呢樣嘢真係覺得好 fit，好好，係嘛？即係又做到善事，同一時間又 draw 到 attention， 咁啊幾好啊！嗰件事。係咯，gimmick啦，一定要諗啲嘅，係咪？係咯，咁啊，如果喺香港我都想去睇。嚇，咁你又特登飛翻去睇啦，冇誠意嘅真係。好啊，跟佢一齊唱無聲房有聲啊。咪咯，你爭啲，你不嬲你都錯下㗎，你都好錯下㗎。咪咯，你特登飛去睇啦，25年一次喎，大佬，飛都飛翻去睇啦。我覺得你錯過佢喎，其實佢跟你學嘢喎，Harry，你真係你應該我跟佢學嘢啊，大佬。喂，咁啊論年紀啊，你大少少，係啦，佢應該跟你學嘢。唔係年紀大唔好，年紀大真係唔好亂錯，年紀大錯都會錯親條頸。所以咧要每日做運動先噃。嗱，我每日都咁樣啦，拉一拉，我驚佢硬化咗啊，大佬，係咪先？係咯，你有冇咁拉啊？唔係啊，即係你咁嘅年紀都仲錯得下，都算係咁噶啦。我都覺得最錯都係啊嘛。跟住閃腰啊！你知唔知有一次咧？我上年咧有一日咧就咁，即係我哋揸車咁揸嘛。跟住我咁樣屈，即係攞嘢啊！跟住攞，哎呀死啦！開始 feel 到呢條筋咧拉住啊！我即刻停咗落嚟。好易㗎，年紀大真係。跟住咧都唔得，跟住即刻唞咗成個幾禮拜。唔係，我哋講我自己都係啊！我打網球啊，我而家練開波咧，搞到我而家嘅手咧有手舉唔起。哇！練開波練到點解啊？而家點解咧？係啊，即係而家都錯親條筋。係啊，係咯，太咁平時唔好咁錯啦，咁容易錯親嘅。咪咯，好易嘅咋，做少個 warm up 咁樣有禮噶啦，真係呢樣嘢好緊要，唔係 warm up 真係好緊要。係咯，你唔好睇少啲 warm up，做每一樣嘢咧都有少少 warm up。係啦，晚上嘅活動咧都唔好睇少佢，你都有少少 warm up。係啦，你啊梗係要啦，啲咩嗰啲叫 foreplay 啊 ，foul play， 唔係搞清楚件事。你話 warm up 啊，晚上嗰啲 warm up 係咩嚟㗎？嗰啲咩啊？係咪嗰啲啊？床上面嗰啲？哦，係。佢唔使 warm up 嗰啲，唔需要。我係啊，先話佢自己要。直接，我一嚟播住霆鋒嘅活着 Fever， 我就嚟了啊！係咩？咁犀利？咁直接？係啦，第一個係咩啊？年輕的碰着誰，時常像威化般乾脆。係啦。Alice 咧，佢有去睇嘛？佢話太多勁歌啦，唱到個聲有啲沙，少少甩，又成日大合唱，但係粉絲嘅氣氛好好，所以唔緊要，合格啦。大家佢都係要嘅氣氛啫，係嘛？因為你諗下，其實每次你去嗰個 concert， 你係期待啲咩嘢，同埋你期待佢睇佢啲咩先？我覺得佢喺個大球嘅上高咁，又喺度揈嚟揈去咁成日。咁你就睇到霆鋒啦，係咪先？雖然可能如果你坐山頂位就會細粒啲，咁但係你感受到個氣氛，咁已經 OK 啦。係話佢嗰啲手帶咧好正嘅喎，入場冇人拍一條手帶咧，佢係大會控制嘅喎，即係譬如佢哋想要啲咩顏色啊，要啲咩 pattern 啊，佢係大會控制。咁犀利啊！好正喎，正㗎！我淨係留意咗霆鋒咧，
佢嗰個咪，佢即係你會裝個咪啊，個袋咧，同埋嗰個吉他 strap 咧，全部都係 Gucci sponsor。係啊，我見到開箱啊，哇，好正啊！嗰個佢有開箱啊，係啊，嗰條片好 fit 啊嚇，正。係咯，咁啊正啦，咁啊好啦，咁啊Vivi 話咩？我睇下 Vivi 講咩。Foreplay 同 foul play 係差好遠嘅。咁你而家係阿 Vivi，你可唔可以做個簡短嘅解釋？咁啊，簡單阿杜定豪解釋啦。Foul play 同 foreplay 係乜嘢分別咧？Foreplay 即係玩意咁解。咩玩意啊 ？warm up 嚟嘅，咩事啊？係啦 ，foreplay 就係 warm up。係啊，點做㗎？婉華，你話啦。喂，你自己話你夜晚嗰個 warm up 做得好好，咁你自己講啦，又係你自己。你唔好聽佢講啊！佢嗰個叫收皮啊。咩叫收皮？收皮？收皮？一收皮好快係嘛？你唔會啊！我唔得。年紀真係有影響你咩？我唔得㗎。快收皮啊！收皮。收皮叫咦？多個形容詞喎，點串咧 ？SOU 嘅收，play 咁樣。係啊，俾錢咁解。收 play 啊，叫你收皮。收皮啊！係啊，冇錯，收皮。係啦，咁啊 foul play 係咩啊 ？foul play 係咩？又點啊 ？foul play 咪即係不合法性玩意咯。哎喂，咁都唔係差好遠啫 ，Vivi。咁 foul play 啊 ，four play 都得㗎 ，foul play plus。four play 就開心啲嘅 ，four play 咧即係兩個人都願意同做一件事嘅。我咁三個人願意咪即係三 play 咯，three play 就出錯嘅，係嘛？喂，咁 floor play 有冇呢啲乜嘢嘅 ？floor play 咩 four play、foul play、four play，咁 floor play 有冇啦？喺地下上個玩啊 ，floor play 啊。有冇 floor play？floor play 都有嘅，咁我想睇你表演啊，婉華。唉，真係唔該你。你自己話自己夜晚要 floor play， 咁啊即刻我哋嘅 Vivi 即刻同你釐清翻啦好啦，嗱咁我哋入正題啦。係正題啦。嗱擺翻個主角先，着紅色衫呢位。做咩？點解係咁啊？唔係咁，唔係呢即係呢一個咧，就係我都好震驚嘅。突然之間咧，就網上面有瘋傳咧，七師傅咧就話俾人拉咗。咁當然呢個就係瘋傳啦。咁我都覺得係咪咧？咁啊即刻去 check 下啲新聞啦，咁樣。咁啊原來咧就係講話，即係有啲傳聞。啲傳聞咧就係即係阿五仔嗰個台嗰度咧就即係有啲資料嘅。咁啊嗱，即係講到明啦。利申啦，五仔係我個 friend 嚟嘅，係，係啦，咁啊就七仙羽咧都同我做過節目嘅喎，咁啊大家都係好愉快嘅，咁樣所以呢件事咧我就即係一個局外人咁去睇，究竟大家又點睇咁樣啦，咁我都相信咧，五仔嘅資料咧就佢係即係好認真地咧係話自己係有證據嘅，咁啲證據係點嚟咧？咁就係好多嘅苦主，咁就俾佢一啲證據啦，無論係嗰啲法庭嘅傳票啊、律師嘅信啊，甚至係一啲 WhatsApp 嘅對話咁樣之類啦。咁佢就話有苦主就即係同佢聯絡嘅，咁所以咧佢亦都有好大量嘅呢啲嘅信息咁樣嘅。咁啊當然啦，咁去到七師傅嗰度咧，咁我都係睇報道啦。咁佢都係當然係否認嘅。咁佢就認為咧係因為有人惡搞嘅。即係有啲人惡搞嘅，咁啊同個事實係不符嘅，即係佢亦都覺得自己係即係我真金不怕紅爐火，我唔需要驚嘅，咁啊所以佢覺得係有搞事嘅成分，咁啊當然啦，即係每即係我覺得做網台就係咁啊，即係當你真係紅嘅時候咧，一個人紅啦，咁就可能就會有好多唔同嘅一啲事會發生。係咪攻擊咧？係咪真係攻擊定係事實？定係真係假咧？咁啊要靠自己即係網民自己去判斷。我覺得咁啊當然咁呢件事就係啦。咁我就做咗個開場白啦。阿子博
到你咧？唔係，其實講真，我到依家我都唔係好知呢件事發生緊咩事。個來龍去脈係點啊？係個來龍去脈究竟嗱，因為我就咁聽你講就係話，有一班苦主就揾阿五仔幫手，就去主持公道啦。但係其實入邊有晒傳票有晒成，即係話呢班人已經報警噶咯，即係已經去追討噶咯。但係點解仲要再揾五仔咧？我唔係好明。即係純粹，等於你有啲時可能好似東張咁啫嘛，係咪咧？係啦，如果你咁樣睇，去講下呢，你咁樣睇，佢當咗阿五仔嗰度咧，係一個東張西望。哦，即係公開件事，佢除咗要報警之外，跟住仲會揾公眾人物去公開呢件事，等好多人都知嘅意思就係咁啦。係咁，當然啦，你五仔亦都佢嘅判斷，佢亦都對於嗰啲苦主，佢係相信啲苦主啦。即係喺佢嘅角度，佢相信啲苦主，即係佢覺得啲苦主真係苦主，咁所以佢先至願意公開呢件事。咁同埋佢嘅節目裏邊，佢都公開話希望大家其他嘅 YouTuber 都可以一齊去揭發呢件事咁樣。即係佢都話我唔係專利呢件事㗎。咁如果大家手頭上都有一啲資料或者咩，都可以一齊公開咁樣。即係件事咧就似乎即係佢就覺得係有證據喺手上邊，係啦，所以呢件事咧而家就係好匪夷所思啦。咁但係你喺網台嘅角度咧，即係一個名人，即係俾人有針對啊，或者係攻擊啊，咁呢啲都係經常發生嘅事。即係特別咧，我覺得喺市場上面嘅玄學家啦，其實佢哋都係。即係當然有好多人真係好相信啦。咁當然佢哋真係做咗好多預測係準確啊咁啦，就令到人哋更加信服。但係當然有啲人亦都係比較唔相信嘅，咁佢就會覺得對方咧就係即係旁門左道咁啦嚇，咩人都有咯嚇。咁但係我就覺得大家就即係當然啦，呢啲就係自己個即係你信就信咯。但係如果你唔信，亦都唔需要攻擊人哋信嘅，我自己覺得係嘛？係咪啊？嗱就咁啦，不如喺講呢單料。攻擊人哋唔信嚇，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咯。即係好似大家有啲唔同嘅宗教、唔同嘅相信嘅嘢咁咯嚇。不過呢件事咧，我就覺得因為將會，我覺得會鬧得幾大嘅。係，因為七師傅係好紅嘅，真係好紅。嗱，其實咧有一篇報道好似都幾耐噶啦，已經咁，但係咧都可以講少少啦。咁啊，其實呢篇報道我睇睇先啊，都係啦，呢篇報道哇，2024年2月噶啦，已經 OK， 而家2025咯 ，OK。嗱，咁啊，其實咧講翻1年前啦吓，咁啊喺《東方日報》嘅收到讀者爆料。自稱咧代入咗呢個七仙魚嘅不可思議騙局，3日間咧被騙去190萬港元。七仙魚咧就反指對方咧就大話連篇，涉及款項咧亦都係報大數，雙方咧就各執一詞。咁啊，其實咧就有一位葉小姐啦嚇，讀者咧近日咧就爆料透露咧，就喺去年2024即係2023嘅咯。咁啊6月嘅時候咧，由於弟弟就犯官非。咁啊，所以咧就揾七仙魚咧就購買法器咧就趨吉避凶。咁啊，原打算咧就購買3條，每條價值350蚊嘅孔雀羽毛，買條毛。OK， 咁啊枕料，咁啊枕料咧，最後就花咗190幾萬。哇！葉小姐咧就首先咧，就先後咧就3次去到訪七仙魚嘅佛堂。第一日咧就花咗10.5萬買咗啲法事同埋睇咗八字。第二日七仙魚指佢犯太歲，佢又同細佬合共百幾歲啊！同阿細佬加埋百幾歲，所以咧就要用一個100年嘅法事。跟住咧佢就去銀行咧就過咗120萬俾對方作酬勞。哇！咁呢啲咪證據咯。OK， 咁啊第3日咧佢就用咗50萬我嚟買咗個金塔同埋一塊布。咁啊葉小姐咧就以呢個不可思議嘅騙局嚟形容。佢指咧回想嗰3日咧感覺係痴迷迷。佢自覺咧金塔咧同埋塊布係冇用嘅，但係七師傅商討之後咧，對方同意退翻20幾萬俾佢。其後
佢喺1月30號報案，列作呢一個買賣糾紛案處理。OK，咁啊，對於葉小姐嘅講法咧，咁啊七仙羽就向七仙羽了解啦。咁啊當時咧，七仙羽咧就直指葉小姐大話連篇啦。佢所收嘅金額咧就唔係190幾萬，我淨係收咗佢50幾萬，邊有100幾萬咁多錢啊？喂，唔係，佢話入咗銀行入數嘅喎。咁啊，佢又講咗另外一個版本啦。葉小姐話咧，由英國翻嚟，佢當時咧帶埋一名患有智障嘅細佬出現。佢話同阿嫂，即係佢阿哥個太太咧有金錢糾紛，又話咧家中業債深重啊，咁啊所以男丁咧都會去世，只係咧剩翻佢同細佬。父母去世之後留咗一大筆遺產咧，就冇俾獨自生存能力嘅細佬。佢擔心有人咧就會吞咗細佬啲財產，所以咧就先下手為強。咁啊退還半費25萬，咁啊七仙羽咧就指葉小姐咧，甚至想給七仙羽話葉小姐咧就揾佢落阿嫂降頭。咁啊葉小姐自知罪孽深重，咁啊顧想咧就以佛牌咧就嚟贖罪。七仙羽咧就提供咗唔同嘅價位嘅佛牌俾對方選擇。葉小姐咧就挑選咗最貴嘅佛牌，七仙羽咧就指對方其後反悔，向佢要求退錢，已經退咗一半價錢，即係俾翻25萬俾佢啦。咁即係當時舊年嘅2月有呢單新聞，呢單新聞仲要發生喺前年嘅添。OK，至於最近嗰單咧，我就即係因為阮華 send 俾我啦，就係話有一位七仙羽嘅信眾 ，OK， 咁就俾咗38萬俾阿七師傅，就話要求咧七師傅咧可唔可以幫佢搞一搞，希望個仔入到名校。嗰名校咧就係銅鑼灣嘅聖保祿 ，OK， 點不知聖保羅男女，聖保羅啊 ，OK， 聖保羅，聖保羅，即係 OK， 聖保羅男女 ，OK， 聖保羅叫聖保羅，聖保羅，唔係中文叫聖保祿定聖保羅啊？聖保羅咪聖保羅男女咯，係啊 ，OK， 嗱，咁啊，其實咧就佢就話希望七師傅幫佢入到呢間學校啦，咁樣，咁啊叫佢要使下做下啲法事啊，類似咁嘅嘢啦。跟住當時佢就話七師傅口頭承諾咗佢嘅，唔靚就退款，唔係退款叫回水 ，OK， 唔靚就回水 ，OK， 點不知咧真係入唔到，但係當時七師傅建議佢不如咧入去天主教聖保祿啦咁。但天主教聖保祿其實係一間女校嚟嘅，聖 Paul Convent 係嘛？中文我唔知叫咩名，總之聖 Paul Convent 就天主教聖保祿咯。天主教聖保祿係喺跑馬地嘅，聖保祿就喺銅鑼灣嘅。聖保祿就係男女校嚟嘅，直頭喺法國醫院隔離嘅，唔係喺聖保祿醫院隔離噶嘛。唔係啊，呢個有阿 Vivi 跟正我哋聖 Paul Secondary 先係聖保祿。哦，係啊 ，OK， 聖 Paul Convent。OK， 咁總之咧，而家就係講緊，本來咧就話要入呢個聖保羅男女，點不知入唔到，佢就話你不如入去嗰間聖保羅嘅女校啦，咁樣，跟住我個仔嚟嘅，跟住佢又覺得佢識唔識噶，咁啊同埋佢要口頭承諾過，呢位信眾我哋聽唔到啊，佢就話佢口頭承諾啦，就係話總之唔靚入唔到就回水。咁跟住咧就話因為有人冇回水，所以咧佢而家就要追討翻啲38萬，就係咁啦。係即係告上法庭嘅，即係有律師信嘅咁樣，即係未告上法庭嘅，可能就係淨係出咗封律師信。嗱，最新嘅新聞咧，咁啊 Yahoo 新聞嗰邊出咗嘅，咁咧就係咁嘅。咁啊有人喺網民咧喺個 Threads 個 social media 裏面咧就指啦。七師傅貪錢終於出事，冇牌辦，有牌做善事，學歷係假，牌係假，呃人做善事捐錢，得罪有錢人，俾人報警詐騙，咁好似俾人拉咗。一個風水婆突然咧爆紅，唔係突然，係人為，來歷不明，英文又唔識，話外國畢業，等等。跟住佢話呢啲嘢紙包唔住火嘅，好啦，跟住咧阿七師傅咧就今日即係應該係琴晚啦，就下午回應嘅。最近發生嘅事咧，好多人都 feel 到好唔對路，冇錯，
因為所以我俾人搞。我一直咧唔出聲，忍辱慈悲。但大家知道為什麼咩啊？哦，為什麼佛苦咩啊？個咩啫？唔係 anyway， 好啦，即係佛學啲嘢啦。佛菩薩會現好多相，就係因應唔同嘅根器嘅眾生。咁遇到魔眾時咧，會用慈悲化解不了。咁咧就會現兇惡相降魔，直到咧魔被收服，又直指有人咧切佢嘅毀壞佢嘅聲譽。嗱，我知道有人咧 use reputation damage 嘅伎倆 ，but I never give up to do good things。告訴你，我冇驚過，理直自然就會氣壯。你哋咧非常唔了解我嘅性格。兵來將擋，水來土掩，無畏無懼。哇！我都覺得好犀利啊！可以講晒呢啲咁嘅新聞。其他藝人咧，給你日日鬧，他們可能怕及有好多顧慮，但我什麼都不畏懼。更何況名利錢財算什麼？都是身外物，無卻則剛。Actually, I love it. Their face 係我哋觀眾好包容嘅嚇，我哋好嘅練習啊，好包容。OK，點樣就係咁啦。係啦，咁啊因為七師傅咧就話自己真係行得正企得正嘅，即係君子做事在明啦嚇。咁佢話請坦蕩蕩咁出嚟同我對證啦嚇，咁啊我就會更加清楚啦嚇。任何人投訴都歡迎你即係當面就問佢嚇。仲要希望大家影住拍住嚇，咁啊講嗰啲咩大家就清楚睇到啦。有總之你問乜嘢啊，做嗰啲乜嘢，我一拆解嚇，你想問乜嘢，我一定係答到你嘅。佢話既然你有道理就唔怕啦嚇，就唔好匿埋，企出嚟啊！明人唔做暗事，大多數嘅投訴咧都係假嘅，同埋亂咁吹亂咁做嘅，就為咗要煽動嚇，要打沉我。你哋咧唔太了解我性格啦嚇，有啲係真嘅投訴係正常嘅。世界上咧咩人都有嘅，更何況咧我每日接待咁多嘅客人啦。好啦，你哋唔好再話咩報警捉我啦。我同你公開核對一下，令你報警拉人係有咩證據嚇？你如果要投訴我就唔該俾真名啦，一起嚟核對就唔好鬼鬼祟祟。咁七師傅咧就話咧價錢可能傾唔成，就出現爭拗，係啦。咁佢就講過一個 case 㗎嚇，佢就話咩咧？佢話咧就有一個客人啊，就揾佢幫佢超度靈嬰嘅服務，而疑似因為價錢咧談不攏，咁啊雙方咧就出現爭拗。七仙魚咧就話咧呢位客人咧就 W 女士啦，就就話咧佢係想佢有3個嘅靈嬰，一直就未處理，就想揾七師傅就幫忙。咁報名嘅時候就已經説明咧，3800蚊就超度一個靈嬰。咁3個就即係11400蚊。靈嬰意思係咪即係嗰啲流產同埋墮胎嗰啲啊？流失咗嗰啲。OK，係啦，呢一個嘅價錢係包括做咗好多嘅儀式，係超平噶啦。咁做完呢個法事咧，亦都好多日之後咧。佢突然講，佢話好後悔，俾咗1萬蚊俾阿七師傅，就希望退翻一個靈嬰嘅錢，即係3800蚊啊！但係之後咧，七師傅就講，喂，對方認為價錢太貴，咁啊希望退一個錢，但係七仙魚就話個法事做咗咯噃，咁就拒絕啦。咁七仙魚咧就話表面就好客氣嘅，但係之後佢就變臉啦，仲喺一啲嘅 YouTube channel 嗰度咧就話佢係神棍。呃錢咁係啦，咁佢就話好多呢啲咁樣嘅 case 嘅，咁呢個就係七師傅自己嘅一啲嘅説法啦。嗱，我就咁聽咧，就只係咧，即係五仔咧，就係伸張正義幫一啲向佢求救嘅信眾咧，就幫佢討回公道嘅啫咁樣。咁但係我想問下阿七師傅有冇同五仔有牙齒印㗎？即係有冇嗌交㗎？
冇我唔清楚喎，因為我見到五仔都好滾下噶嘛，都好嬲下噶嘛。因為就係好多人好似東張咁啊，即係將好多對話、截圖啊、律師信啊嗰啲俾阿五仔，咁同埋五仔都有一 team 人都分別去追查呢件事，即係我聽佢個台就係咁樣講，所以佢先至有一啲證據，咁佢就。即係佢，我相信佢嘅都係話，因為有人同佢咁樣講，咁變咗咧，佢就想講出嚟，就驚以後即係好多人唔知。我有睇其中一集嘅，咁五仔點解會話咁興咧？其實其中一個原因咧，佢就話，即係你做呢啲嘢，其實唔關我事嘅，即係河水不犯井水，係咪？但係佢話，如果你因為利用佛門呢樣嘢而去揾錢嘅，咁就佢就要出嚟講嘢啦。咁首先佢係咪佛教徒先得㗎？佢都咁樣嘅，佢係佛教徒，但係咧佢而家即係五仔個台嗰邊咧，佢就揾到啲資料，咁就話咧曾經咧七師傅係想註冊一個嘅慈善牌啊。即係喺個 Facebook 度咧，係曾經係講過話自己係有慈善牌、慈善團體。咁但係有慈善定係想申請啊？唔係想，佢話佢自己係一個慈善團體，已經有㗎啦，已經慈善團體啦。係咁，但係咧，佢跟住就 delete 咗㗎啦，即係或者係佢唔係 delete，佢將譬如慈善團體嘅慈善就改翻係一般嘅團體咁樣啦。等陣先，嗱，慈善團體同慈善機構係兩樣嘢嚟㗎。嗱，慈善機構係需要有申請嘅喎，慈善團體可能真係未必要喎。慈善團體因為團體嚟嘅啫嘛，佢唔係機構啊嘛。根據我嘅資料啦，我可能有錯，大家聽聽。佢話喺香港要註冊慈善團體，就可以獲得稅務條例第88條，俗稱88牌嘅免稅地位。咁啊就需要符合以下嘅主要條件啦。咁我哋就係講慈善團體就等於係88牌。咁啊目的一定要係即係救助貧困啦、促進教育啦、推廣宗教啦，總之一啲嘅總之對社會係有貢獻嘅，係慈善嘅即係推廣嘅一啲嘢啦咁。咁而咧申請嘅機構必須要純粹為真係慈善用途而設立嘅並要在其規管嘅文書中確明呢個相關嘅宗旨嘅咁而咧呢一個嘅註冊形式咧就有啲即係一定要有啲規則嘅，例如一定要有擔保嘅有限公司啦咁仲要本身你係一個社團先，因為咧如果你要做慈善團體咧，你一定要註冊成為一個社團先嘅咁咧就因為係呢個好簡單嘅啫，100幾蚊就可以註冊噶啦。即係你同我係人都可以註冊一個慈善團體嘅咁同埋咧，如果你要做慈善團體咧，就你必須要做一個社團體先，即係社團嘅條例。咁而咧，你亦都要用一個信託嘅形式去信託你嗰個契約。係啦，咁樣嘅即係呢個就係本身88牌嘅程序。咁有啲咩嘅好處咧？88牌嘅好處就係稅務豁免啦因為係唔需要俾利得稅嘅，咁同埋好方便你去籌款，因為咧可以舉辦一啲公眾嘅籌款活動，而增加你嘅資金嘅來源。亦都資助申請，可以申請政府或者係其他嘅機構一啲嘅贊助同埋資助。同埋咧，如果你係慈善團體咧，你就會得到一啲場地嘅優惠，可以享用政府或者商業機構提供嘅一啲嘅優惠。嘅場地租用嘅咁樣，所以如果慈善團體即係88牌有好多嘅優點同埋好處，方便佢做呢個善事嘅。嗱，咁啊，其實我見到有一個留言咧，就係話啲苦主都報咗警，但係警方咧就唔受理，所以先至揾阿五仔幫忙咁樣樣。嗰度嗱，首先咧，即係咁講啦。嗱，我呢個純粹我自己個人立場，我自己睇法嘅啫。OK 同兩位拍檔無關嘅。OK， 我純粹覺得，我想問下咧，阿七師傅咧，佢上節目咧，有邊一次係正正經經去解構堪輿噶？其實我冇一次見到係正經，佢次次出嚟搞笑嘅啫嘛。佢有邊一次係正經嘅咧？其實我淨係見佢一個7連鞭，我已經覺得
喂，呢條友出嚟搞笑嘅啫喎，係咪啊？即係純粹係一個節目效果嚟，我覺得。好，咁首先嗱，唔代表佢出嚟搞笑佢冇料啊！我想講點解咧？即係正如好似林敏聰，佢寫咁多情歌，但係每一次出嚟都係九唔搭八㗎。但係佢可以出口成文嘅，其實即係唔代表佢出嚟搞笑就佢冇料㗎。我又唔可以咁講。不過想講一樣嘢就係話，其實咧。要做一個堪輿學家咧，香港咧係唔需要考牌嘅，亦都冇牌俾你考。OK，咁我想問下兩位拍檔啦。咁既然冇牌考，喺你哋眼中咩叫神棍咧？唔係，其實嗱，唔係阿主播，我其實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一個願俾錢去信一個人，即係咁講啦。咁而嗰個學你話齋，佢冇牌嘅。係咪？你點唔需要有牌㗎？香港唔需要有牌。係為之一個師傅咧？你點樣係為之一個？你明唔明啊？佢唔會有間 U grad 咗出嚟，我考個學士學位、博士學位或者一個 master degree， 咁而證明佢就有料，唔係咁樣噶嘛？即係我成日覺得就係話我即係好似我解簽咁解啫嘛。支簽我求支簽啱啊！簽文唔準，簽文唔準佢，唔通你走去告嗰個字料啊？咁唔通我話喂你唔準，咁你又俾翻錢我？係咪又咁樣咧？即係因為你願意俾噶嘛？我明啊，但我想問下喺你哋眼中咩叫神棍？我真係唔知。陳振聰嗰啲就係咯，我唔知。即係咩啊？點樣？陳振聰咁你都要有理據佢係神棍先得㗎。咁即係個理據係咩咧？冇啊，感覺嚟㗎咋，其實冇一個標準㗎。但係俾錢嗰個人，你問我點解要覺得佢嘛？咁我咪感覺咯。嗱，如果俾我自己，我個把尺係我自己嘅把尺咯。明白，覺得佢喺度氹緊一個人，就信佢，跟住就又眾生機又成咁樣。可能有啲人會覺得佢唔靚就係神棍㗎啦。可能有啲人會覺得嗱，但係對我嚟講咧。我覺得咩人即係乜嘢嘅所謂呢啲咁嘅算命啊、上蛇神棍咧？我聽我講咩性交轉位係啦，性交嗱對我嚟講冇錯啦，冇錯啦。嗱對我嚟講咧，性交轉運嘅係神棍 ，OK， 同埋嗰啲咩摸骨去睇你嗰啲又係神棍嚟嘅，因為你嗰啲你有啲女信眾，你咁樣去做唔啱噶嘛 ，OK？ 咁另外仲有啲咩神棍咧？可能佢根本上連羅庚都唔識睇，就走去幫人睇風水，好多㗎。又或者好多㗎，嗰時嗰啲咩真理教啊，嗰啲咩係咪啊？嗰啲韓國係都有，嗰啲都係㗎。教啊，嗰啲咪即係女仔，跟住你同佢搞完，咁你又得到啊，咁嗰啲咯。之前有一個女仔咪死咗咯，有個男人話自己要打佢，跟住又要用性虐待佢，跟住又打佢死咗，個阿媽仲幫兇㗎嘛，記唔記得？OK， 嗱咁唔好講到 OK， 唔好講到咁極端啦。但對我嚟講咧，你唔識睇羅庚就係幫人睇風水，呢啲都係神棍嚟嘅，或者係你連幫人睇嗰啲生肖啊，嗰啲乜，你連通勝你都唔識睇嘅，即係你呢啲都唔識睇，你唔好有冇啲咁嘅人？有梗係有啦，有啦，點會冇啊？有人在通勝都唔識就幫人睇，佢連東南西北佢連東南西北未分清楚，佢就已經幫人睇風水，嗰啲咪神棍咯？對我嚟講，呢啲神棍嚟噶啦，係嘛？咁但係個問題，如果你認為佢唔靚而認為係神棍咧，我覺得呢個又講唔通喎。係咪啊？即係等於我走去揾個上士，我話俾你聽，上士你可唔可以俾6個六合彩 number 俾我？點不知我跟住你6個 number 買唔中？喂，你唔中啊？你神棍？咁我覺得呢啲又講唔通喎，係嘛？係啊，我自己咁睇咯，我嘅睇法就係一個願俾，一個願收。咁呢個係一個交易嚟噶嘛？即係我願意俾錢你去 provide 我個 lucky number 俾翻我自己。跟住我就走去用你呢俾我個 lucky number 就走去買馬，中咗喎，中咗一次喎，咁我覺得靚喎，我咪會第二次咯。我唔中啊吓，咁我唔通同佢話喂，彈嘢，你俾個6個 number 我唔中喎，買馬還回水，咁你好似講唔通嗰件事，因為你at the beginning 係你願意去俾呢一筆錢對方噶嘛，係咪啊？佢唔係對嗱，首先有一樣嘢先，對方。唔係攞住支槍指住你，俾錢我。咪住先，唔係佢嘅咁樣講。可以咁樣講啊？因為咧，嗰段片咧，亦都講話個苦主咧就即係俾呢38萬之前就
就我唔知佢哋點樣傾啦，即係係啦，聽就話我哋唔知啊嘛。嗱，我總之入唔到咧，我就原銀奉還。咁但係佢就係話，因為入唔到，好啦，亦都冇嗱婉華還錢，我就想咁樣知，講我就想知一樣嘢，係咪有份 contract 寫低咗先？唔使㗎係咪會，其實口頭承諾都可以係嘅，即係總之佢咁如果講佢有講過就話咩㗎啦。如果佢真係有講過，但係當然啦，都係嗰句啦。你有咩證據我有講過啊？只不過係嘛？我想問下啦，喂，呢層樓我好中意，我同個屋主講，我而家用38萬幫你買咗佢，好冇？跟住第二日層樓跌咗喎，跟住佢嚟揾翻，喂，你話用38萬幫我買咗佢嘅喎，有咩承諾先？有冇個 deposit 喺度包住呢件事先？係咪啊？咁唔係話我話用38萬。法律上可能唔夠證據，唔足以證據。如證據果不足 WhatsApp 講過咧，我真係想如果 WhatsApp 咧講下，你點去幫住呢一個 contract 先？你用乜嘢去幫住唔係，呢個？但係如果買樓就係唔可以，即係買樓有買樓嘅法律啦。程序即係如果佢喺律師面前講咁嘛點啦？如果當時喺律師面前講咁咪點啊？喂，你成日喺我面前啦，我有錢我就唔可以買咗佢。唔係，我覺得阿 Derek 唔可以用買樓就我係唔同嘅唔用應該買樓唔同，因為買樓就有買樓嘅程序個我唔法律，用買樓。佢一定係根據呢個買賣合約嘅。 OK，我唔用買樓，我買部車嚟，我見到阿子波部二手車，喂，我好中意你部車喎，38萬成交，幫我要咗佢，係咪跟住我同你握咗手？係咪咁？係咪就證明我要咗你部車咧？喂，唔係，咁你都會醒噶嘛？喂，係啊落個 deposit 先，落個 deposit 嚟先，呢樣嘢啱呢個係正路咯，呢個係正路，係呢個係正路起上嚟咪唔咯。夠證據咯。如果你冇白紙黑字，咁所以唔係呢個絕對係正路嘅，但係個問題堪輿學從來都係咁噶嘛。即係你堪輿學呢樣嘢咧，即係我覺得好奇怪。開頭聽到呢單嘢，吓七師傅竟然會話俾你聽，你入唔到呢間學校，佢會回水，唔係嘛？從來堪輿學家唔會咁樣噶。你聽到你都唔信，即係 even 對方話埋俾你聽得噶啦，冇問題噶啦，你會入到。你自己真係會信？你明嘛？即係我話子博，喂子博嗱，唔係咁，你又唔可以咁講，因為咧咩叫信眾啫？精神領袖、精神信眾唔係講邏輯㗎。係即係你揾得堪輿學家，你唔好同佢講邏輯，唔係邏輯嚟㗎。你係嘛？嗱 ，Blue Sky 我想講一講嗱，我明白口頭承諾都係一個承諾，呢一個英文叫 verbal agreement 啫嘛，係咪？但係你承諾，你 verbal agreement，你都有樣嘢去包住呢件事。我知啊，而家就係冇嘛。係咯小文，我知啊，而家就係冇嘛。報警都冇用，只係話係商業糾紛。阿小文講係咪？係啊咁所以點解你話啲苦主咁啊去揾咗阿五仔去講呢件事？點解？嗱，其實都係嗰句啦，即係講真，我雖然喺我直播在英國入邊咧，我有中式嘅堪輿節目，亦都有西洋嘅堪輿節目。咦係喎，但係話俾你聽，我從來我都喺呢一個平台入邊話俾大家聽咧，即係其實咧，大家參考下，係嚇參考下得啦，即係一個指引。因為其實咧，我成日都講，就係呢個係一個心靈嘅治療嚟㗎。即係你睇呢啲咁嘅，即係希望求神問卜啊呢啲，因為個問題，喺實質上面社會上面幫你唔到嘛。例如好似咩咧？例如好似有一啲病人，嗱，好似我老婆咁啫嘛，係嘛？我老婆佢雖然佢睇醫生，佢睇咗好多唔同醫生，醫生到最後都話冇嘢可以做，係咁佢就已經好 down 啦個人。但係你有咩方法話俾佢聽？你而家仲醫緊咧？咪就係有其他嘢咯，嗰啲咩祈禱啊，跟住揾啲喇嘛誦經啊，靈上嘅安慰咯。冇錯啦。揾喇嘛誦經啊，跟住又嗰啲叫做咩冤親債主啊，燒下嘢啊，跟住去啲寺廟度求下籤啊，求下福啊，祈下福咁樣樣。你要俾個病人知道你而家仲醫緊，係咪啊？呢個係一個心靈嘅慰藉同埋一個精神嘅食糧嚟嘅，即係呢個其實係無可厚非嘅。但係個問題就係都係嗰句啦。其實如果你真係太認真嘅時候，或者係甚至乎你傾家蕩產咁樣去做嘅時候，其實呢件事咧就好危險嘅。即係我想講，因為你個問題咧，你睇到我頭先讀嗰篇報道，100幾十唔係蚊啊，係100幾十萬啊，大佬。佢攞100幾廿萬，一個唔係一個去問嘢嚟㗎，係啊，係咪？咁所以
你俾得呢個數，你真係認為佢100%準，或者係100%佢實現到你嘅願望？同埋佢攞得呢個數出嚟，即係證明佢自己都非富則貴啦，100零萬喎，cash 現兜兜咁樣過數，係咪咁多人攞到出嚟咧？即刻啱啊！所以其實你知唔知我喺節目入邊咧，我成日我有陣時我真係忍唔住，我發脾氣噶。即係有啲人咧，你知唔知有啲人係點樣咧？佢打入嚟咧，佢可能佢呢頭咧，嘔緊血，但係佢醫生都未睇咧，就打入嚟咧問師傅，我發生咩事，有啲咩可以幫到我？我第一時間我劈頭鬧噶啦！你睇醫生先啦，你噴血到大佬，你問師傅，你唔係嘛？以為撞邪啊！有邪靈喺我個胃嗰度。你睇醫生先啦，係咪啊？即係有陣時即係呢樣嘢，我想講就係話，我從來都尊重唔同嘅宗教或者係又或者唔同嘅人嘅，即係我唔信啫，我唔可以去叫人唔好信，啱係咪啊？但係個問題就係，你都要有一個好合理嘅邏輯。個合理邏輯就係，你知道你而家個身體有事，你睇醫生先。又或者甚至乎，你知唔知試過有啲信眾打嚟，即係打嚟咧問嘢，因為我俾封煙打嚟問嘢噶嘛。有啲直頭咧 BB 仔都未陀啊，未陀 BB 仔，佢就問緊佢將來嘅小朋友個學業。係㗎，我話嚇，係㗎，我都聽過。好癲，好多㗎，你明唔明啊？咁喂，我就話呢個節目唔使錢啫，俾你打電話去問啫。但可能真係有啲人會俾錢嘅喎。你明唔明啊？我覺得好多人咧有啲輸打贏要嘅。即係佢真係俾咗錢出嚟，而嗰樣嘢又唔係佢願望嘅嘢，咁佢咪覺得會俾人呃咯。咁而就又講翻，對方話俾翻你啊咁樣。咁嗱，呢個就係一個商業糾紛，好似阿小文頭先講啦，係真係冇得講嘅。你一個願打一個願挨，咁係咪？你話俾翻佢，佢話我冇講過，咁呢樣嘢就真係要去靠打官司啦。係咪？咁你為咗38萬打官司嘅話，咁你可能你使嘅錢一定會多過38萬啊。嗱，我唔係話勸你打與唔打官司，即係呢個我覺得我好明白五仔同埋個台佢哋嗰個即係嗰個立場，即係的確係有人覺得佢，但係即係呢個係一個佢可以 show 出嚟嘅一個 example。嚇，咁但係咧，至於你話阿七師傅嘅立場，咁我又明白佢個立場係咁樣。咁我擺到明係做呢樣嘢嘅，你揾我幫你，唔係包生仔係咪？係咪？即係我成日覺得咧，做呢一個行業嘅人咧，都係心靈導師嚟嘅啫，係嘛？即係令到你覺得喺嗰段時間有安慰、有希望，好似頭先阿子博講，係嘛？已經係達到嗰個目的咯，我都覺得。咁準唔準都要講。嗱，你話佢唔準，佢又唔係嘅喎，佢喺報道裏邊又講中呢樣，又講中嗰樣，係嘛？即係好多人都好信佢嘅喎。其實我想講咧，其實咧就真係六合彩咧。我想講六合彩咧，你要我咧貼幾個 number， 我可以貼10個 number， 我中一個就夠噶啦，就可能會有嗰一個信我咯。number game 嚟啫嘛，你明唔明啊？個道理一樣啫嘛。阿小文話千祈唔好打官司，冇底薪，冇啊！因為個問題，你諗下，你攞200萬出嚟都搞唔掂。你諗下，你如果警察唔受理，代表啲咩咧？係啦，證據不足，就咁簡單啫嘛。係咪啊？係嘛？咁你點追咧？係嘛？咁所以都係嗰句咯，即係，因為咧，如果俾你呢啲有得打嘅時候咧，跟住牽涉就好多嘢噶啦，牽涉寺廟啦。係咪牽涉宗教啦？牽涉好多嘢噶啦，跟住後邊有好多根尾。有得打噶，律師信啫嘛，你出封律師信係咪啊？律師一定實接你，有乜所謂啫？佢每封信收你5皮嘢，啱唔啱啊？出一封信收5皮嘢，對方唔回應嘅話，又收5皮嘢，都10萬啦。即係咁啫嘛。咁咪送到去，喂，佢會唔會應㗎？會唔會接㗎？唔知喎，係咪先？咁咪再上 court，再 trial，再每堂計喎，係咪啊？點樣計？咪益咗啲律師咯，唔係，所以咧，其實我頭先見到啲留言，個留言咧，即係就係話，而家唔係講緊佢準唔準嘅問題，係講緊佢嘅手法問題。OK，好啦，
咁你講佢嘅手法咧，話俾你聽，我頭先節目一開始我已經講，我從來我都冇覺得阿七師傅佢係一個堪輿學家嚟噶，佢上節目搞笑嘅啫嘛，其實。即係覺得佢係一個我從來都唔，我從來係啊，我從來都唔覺得佢係一個玄學家嚟噶。佢有邊一次係正正經經喺節目度講玄學嘅啫？冇噶，佢都係出嚟搞笑嘅啫嘛，係嘛？係啊。咁但係有人信。咁呢啲又冇可厚非，因為真係有人信。我諗起咧，寵物心靈係咪傳道師嗰啲即係咁樣嘅嘢？即係話可以同個寵物去傾偈嗰樣嘢。即係有呢咁嘅嘢，係咪啊？有。嗱，好簡單，你信就即有。咁有好多人唔信噶嘛，咁你唔好嚟我班先。咁有一班又真係會信噶嘛，係咪先？咁你唔通又話佢係呃人騙子？我又好難去定斷呢樣嘢，係咪啊？你覺得係騙子，人哋覺得係啱嘅，咁所以佢咪有佢嘅價值咯。咁好啦，如果你真係一個咁嘅信徒，走去俾錢呢一個叫做咩話？寵物傳道，或者叫咩啊？傳心術嗰啲咁樣，咁佢又安撫到你個心靈嘅。係咪啊？係啊，佢當係一個心靈慰藉師咁樣咯。阿小文話最叻改 post 唔中都變咗中，係噶，都係噶。佢改 post 即係喂，有啲人可能佢之前冇睇噶嘛，之後先睇嘛。哇，好靚喎你，咁樣都會咁噶嘛。有傳話咧，佢3萬蚊用薯仔種生機啊嘛，係咪啊？即係幫人種生機。咁佢真係賺薯仔錢啊嘛。3萬嘛，3萬蚊。我唔知呢個傳聞係咪真啊？即係我就睇到呢啲。有得搞，你個 bag 一咁鬼大，一路殺出嚟，你仲好多個薯仔，你嗰度真係大把錢啊！唔知真定假啦，真係。3萬蚊一隻薯仔，喂，子波唔使3萬。我都話啦，佢3萬蚊一隻，喂，佢3萬蚊一隻薯仔，佢搏啲咩人落搭咧？咪就係搏薯仔落搭咯。即係點會咁嘅，大佬三皮講得好好啊！阿 R Twins Father， 自由市場係你情我願啦。有啲嘢唔係詐騙，千祈就唔好混淆。詐騙係咩咧？係即係嗰啲電騙啊！詐騙係犯法嘅，係犯咗法律啦，扮咗基本都第二要犯法人啊，律。你呃你錢、呃你感情啊，到最後人財兩失，係咪？乜都冇嘅，原來嗰啲就電騙，真係詐騙。咁佢七師傅又唔算係咁樣喎，又。我覺得係你情我願多啲嘅，唔係，除非都係嗰句啦。佢講到明話要回水，係嘛？即係講到明，即係總之唔靈我就回水啦。而你唔回水就係你個人嘅品格有問題啦。咁有商業詐騙咯。品格我係講品格，我冇講係犯法。品格有問題，OK？品格有問題，係啦。但係冇錯，你喺個法律嗰度判有冇罪咧，你都好難拗啊！真係好難㗎，好難。係咪啊？同埋呢個都係單方面講，我亦都未聽到啊七師傅嗰方面喎。因為七師傅佢頭先咪講啦，佢實話冇㗎，我冇啊，我邊有啫？佢話你同我對質咁樣啦，即係佢都理直氣壯啦。咁啊睇下而家就係好感性啊，但係睇下你會信邊邊，你企喺邊邊啫嘛？係咪？即係我哋真係今次真係我真係企喺中間，我冇話邊邊啱邊邊錯，但係就話即係我都好尊重大家有一個唔同嘅睇法，係咪啊？咁但係呢件事係咪真係個詐騙咧？咁我真係唔知。譬如你話好似黃青霞就直情係呢啲真係詐騙啦，因為入邊有係啦，有偽造文書啦，係咪啊？係啦，你偽造文書，你有真係有啲假嘅成分，咁而警方嗰邊真係攞到呢啲資料啊嘛。咁佢又真係攞住你張 form， 佢又見到，咦呢張係偽咗一個 forgery 嚟噶嘛？唔係啊，而家有人就講話佢亦都偽造咗啲佛門嗰啲證書嗰啲咁嘅嘢㗎。咁呢啲就犯法㗎啦，喺偽造文書就犯法㗎啦。我就睇到話，又話有啲好似淘寶都有啦，正話有觀眾講嘅。唔係，即係好多人而家偽造大學畢業證書啫嘛。咁如果你拿住嗰張嘢走去申請移民嘅，咁而移民局又質疑你呢張嘢係假，而發現到真係假嘅，咁你就犯法，因為你 once submit 咗俾政府呢樣嘢就係變咗個 evidence 㗎啦嘛，一個證據啊嘛。咁但係而家人與人之間，你係咪有嗰份 contract 喺手先？即係我自己去解簽，我未試過，我自己冇啊嚇。
即係佢唔會喂你寫翻個 contract 俾我，話俾我聽，喂如果唔係假嘅，你賠翻錢俾我，你明唔明啊？即係嗰件事係咁咯。對我嚟講啊，但係如果所以譬如都話3萬蚊一個薯仔，真係都係你情我願嘅啫喎。你情我願㗎。你成10萬買嘅 Chanel 都係你情我願嘅啫喎。你話佢係咪真係值啊？你話值唔值啊？好簡單啫嘛。對英國人嚟講，佢哋百零萬買一層樓啦。喺香港過千萬買一層樓，佢覺得你哋撞邪㗎。你明唔明？個分別都係一樣嘅咋，其實係啊，係嘛？即係值唔值係睇嗰個人嗰個 moment 嗰一刻係咪啊？即係如果你話叫我俾30萬，即係等於乜嘢咧？即係等於我揾師傅去改個名咁樣，幫阿仔仔改個名。咁你話以一個咩價錢去改呢一個名先至叫值咧？有啲人覺得我俾100萬、200萬都值嘅去改呢一個名，有啲人就覺得我2000蚊嘅咋，有啲人覺得哇我200蚊，有啲人喂黐線啦，唔使改啦，自己改啦咁樣。好啦，咁你點定斷呢一個價錢啊？佢唔會有一個，即係尤其是你講到信唔信呢啲嘢啊，即係玄學家啊等等呢啲嘢，你冇一個價錢咁去定噶嘛，係咪先？係啊，所以呢樣嘢，我覺得係因為佢真係人好紅啦，咁亦都因為好多媒體即係都會吹捧啦，咁亦都佢嘅人亦都冇乜嘢嘅，因為我同佢即係做訪問，佢都好笑、好玩、開心，好隨和嘅，係咪啊？阿 Derek 都有見過啦，係咯，所以我又覺得冇嘢，即係一個普通嘅一個即係好平易近人嘅一個。我哋又冇講玄學嘅嘢嘅，冇，我哋完全係講笑啫，冇講玄學。咁啊，我同佢老公傾偈翻嚟多啲，我嗰次係啦，佢老公係荷蘭人嚟嘅，咁係咁，即係冇嘢啊，即係 OK 啊。咁見佢老公又好，真係好錫佢嘅，即係好 respect 佢啊。咁佢又好 respect 個老公，咁大家冇乜嘢啦。因為我睇唔到第二邊嘅嘢啦嚇，咁啊就唔作準啦。即係我見到佢就好 nice 嘅，真係好 nice 嘅，咁冇乜嘢。咁至於你話佢之前做嗰啲嘢，佢自己佛堂啊，或者佢同其他信徒啊，或者其他人做法事啊嗰啲，咁我就真係唔清楚。咁而阿五仔亦都有好多手上面有好多一啲嘅資料係關於一啲嘅苦主，係啦。咁但係件事會唔會影響到阿七師傅咧？你覺得？我自己覺得應該就即係正如由節目開始我都講。佢喺節目上面，佢喺電視節目上面，佢都唔係好正經講堪輿學，佢都係搞笑嘅。你諗下 View， 即係 View 揾佢上去做節目，又或者係因為佢搞笑啫嘛。你其實都係帶歡樂俾大家。係啊，所以對我嚟講，我覺得佢應該冇乜影響啊。佢都係揾佢上去搞笑嘅啫。其實如果認真嘅節目咧，就係我嗰陣時喺亞視做下午摸摸茶咁樣，有一個環節咧就係講風水嘅。又或者講啲擺設嘅啲嘢點去擺啊，就正正經經係咪啊？咁去講嘅。咁我但係學子博話齋，我又冇睇到一個咁嘅節目咁解啫。啱啊。咁所以咪就係你作為電視製作人咧，會唔會繼續揾佢拍嘢？我覺得會咯，因為佢不嬲都唔係揾佢正正經經去做噶嘛。咁但係你話對於佢生意上面有冇影響咧？係啦，信佢嘅人永遠都會信佢。係啦。佢一定都會有信眾噶，你冇得傾噶，係嘛？咁啊，所以我哋嗰陣時晏晝做節目，好多時臨尾都會包翻句噶，係咪啊？師傅嘅意見並唔代表我哋本台立場嘅意見，係咪啊？請大家自己去深入諗一諗呢件事 ，OK？啱啊，咁嘅啫嘛。堪輿節目都不嬲都係咁噶啦，一完結之前鬼怪節目咪就係話咯，即係以上節目只供大家係嘛學術研究。係啦，學術研究係啦，唔知乜風水命理乃咩學術研究即係純粹參考咁樣嘅啫嘛，從來都係咁噶啦。每次我哋完都要講一段咁嘅嘢先結尾嘅。係啊，咪就係咁咯。係嘅，咁所以正話就啱先阿翁女俠又打去問咗佢咁。問邊個啊？咪仲有邊位咧？梗係阿七師傅啦，應該係嘛？係啦，咁係咯，咁睇下大家點睇啦。我自己就覺得咧，其實玄學呢樣嘢咧，的確係有佢嘅學問嘅。
睇下邊個功力高啦，即係等於你去解個籤，你解同人哋解有唔同，完全唔同嘅喎。問題係咪？絕對係，即係我覺得玄學係有佢嘅道理同埋 statistic 㗎，你可以攞嚟參考嘅其實。但係你話就千祈唔好迷信咯，正話我哋啲好似 Alice 啊啲觀眾都講唔好迷信，咁啊當然啦。但係有時好難講，人去到有啲位好迷茫，佢有嘅係錢嘅時候，佢亦都唔介意，係咪啊？佢覺得即係福報嚟㗎嘛，即係我俾多啲就希望嗰個得度會大啲，係咪啊？即係嗰個福報會大啲，我俾多啲錢就福報大啲咁，佢咪俾多啲咯？嚇，呢個係佢自己嘅心理嚟㗎嘛，其實。咁而你又相信咗嘅時候，亦都冇㗎。譬如你真係好似你買大細咁，你買中咗，咁你咪好安樂啦。哇！呢100萬我使得真係好啊，原來真係得嘅咁。好啦，但係如果你真係唔好彩，唔中嘅咁你咪有啲覺得我輸打贏要，即係人係咁噶嘛。點樣都有少少嘅。哇，好簡單啫嘛。例如即係好似同阿老婆咁樣，跟住有咗啦，但係你嗰個 moment 咧，你唔知道係仔定女。係咪知道老婆有咗啦？咁即刻去，哇！可以求福啊，希望啊有個仔仔，即係好多人係咁噶嘛，整個錢好定啊。咁啊，佢願意去俾呢嚿錢，係咪啊？點解知真係仔喎？哇！真係靚啦，咁啊，搞掂㗎啦，係咪啊？跟住師傅就哇，係咪？下次再希望哇，仔仔可以入大學啊，各方面嘅嘢，但係佢又唔，但係佢有錢又唔去照超聲波，咩照超聲波咪知咯。咁知有咗啫，但有咗都可以轉噶嘛，中間嗰個位係嘛？即係咁樣。嗱，我多謝阿 Tommy 呢一個嗱，喺我哋節目完結之前一定要噏呢句。係風水命理並非精密科學，只供參考。命運最終都係掌握喺自己手。係啊，就係咁話。命運是佢手永 Tammy 啊，唔係 Tommy，人哋係女仔嚟嘅。阿 Tammy 啊，唔好意思啊。Tammy 啊，真係。我多謝你呢一紮字好緊要，係啦，係嘛？係啊。咪都係嗰句啦，即係其實咧，即係其實真係大家用一個即係唔好太認真嘅態度去睇呢一件事。即係當然每個人都有佢喺最無助嘅時候需要有啲人俾一啲意見係嘛，聽咗就算啦。即係有啲嘢意見嘅嘢係嘛，唔好太認真。咁啊，當係一個所謂嘅明燈指引啦。但係明燈嘅嘢有陣時都好難講㗎，係嘛？咁所以唔好咁認真。你話即係少少地對自己嚟講，銀包唔係搣好多出嚟啲零頭咁樣係嘛？咁啊冇所謂啦。即係唔好搞到每個月攞成份糧出嚟去求神問卜咁樣，真係唔掂㗎咁樣。我覺得唔好，千祈唔好。嗱，觀眾都有好多種。呢位阿 Louis 就話：係咪即係默許咗佢嘅行為？但係你好似默許咗邊個啊？默許咗七師傅嘅行為？唔係，梗係唔係啦！我都話俾你聽，佢搞笑㗎咯喺節目度。唔係咯，你咁容易洗腦就係你嘅問題咯。唔係我咪話佢搞笑咯，佢不嬲都係搞笑㗎啦。邊個話俾你聽？佢係一個認真嘅。但係我亦都冇資格譴責任何人，因為係咪啊？即係你話佢係行騙，咁我唔能夠咁樣講。係咪？啱啊，可能佢真係識嘅咧，你點知啫？或者大家都話啦，而家佢七師傅嘅立場就話：你哋冇人揾過我對質啊！你哋淨係去揾人去求助、去訴苦，但係你揾我對質啊！咁冇啊！即係佢嘅意思係咁，我哋企喺個中間嘅位，因為兩邊我哋都即係都唔清楚，我哋冇一個立場嘅呢件事係。其實我想講咧，即係一隻手拍唔響嘅，一個中意洗人腦，一個中意被洗腦。咁你冇辦法噶喎，係咪啊？即係你如果去求神問卜，你去真係信晒對方嘅，咁你都係被洗腦噶，係嘛？咁每個人都應該有自己嘅思考方式同埋邏輯噶嘛。係啊，但因為我都尊重五仔嘅，即係無論你喜唔喜歡都好啦，佢真係有50幾萬嘅 subscribe。係啊，大 YouTuber 嚟㗎。係咯，五仔係非常有份量噶嚇，我自己認為。所以佢做得嘅嘢咧，亦都有佢嗰個立場或者佢有佢嘅證據啦。咁但係問題呢件事點樣去爭拗落去咧？咁大家都要俾啲智慧落去睇咯，就唔可以話邊一邊啱定錯，係咪？成件事就係
我覺得係因為佢真係七師傅太紅啦，佢真係太紅，咁可能就係咯，咁啊會有呢啲事發生嘅。咩好多嘅玄學家都會曾經唔多唔少都發生過呢啲咁樣嘅事嘅，即係有啲人都係㗎。之前有啲玄學家好有名嘅，但係佢唔準啦，咁樣即係對佢發揮唔到作用，咁佢就即刻啦咁樣又做啲傻事啊，咁樣去攻擊啊，咁樣都有嘅。其實咩人都有咯。其實道理等於咩咧？就等於大家信唔信有鬼啊？有啲人信，有啲人唔信，係咪啊？咁你唔可以去質疑一個見過鬼嘅人，你自己未見過啫，佢見過啊嘛，係咪？雖然我都唔信，咁但係，喂，你見唔到唔代表你見唔到，唔代表佢冇存在咩？即係正如我之前喺節目都講好多次，你今時今日呢個世界上面有 WiFi， 有輻射，係嘛？都係無色無味，冇影像嘅喎，但係佢真係有存在力量喺度，係嘛？即係道理一樣啫嘛，只不過我哋未發掘到真正嘅鬼魂，係咪真係會有鬼魂咧？咁樣有啲人話有，有啲人話冇，你冇得拗嘅喎。見過鬼嘅人，佢會覺得會有，我就日日見到啦，日日一出去個商場就見到好多鬼佬啊，周圍行嚟行去好多，係啊，乜鬼都有係嘛？唔係咁啊 Jessica 就咁樣講，因為佢話你仲話玄學冇問題，不過佢話自己係佛教徒。咁如果呢一個就可能就對於一啲佛教徒嚟講就有啲即係有啲意見啦，係嘛？即係如果佢咁樣咧，就可能有啲問題，係啦。所以就呢個都係咁講啦。我哋都呢個直接就係阿五仔所講嗰樣嘢啫嘛。係啦，話將呢個佛教同風水咧就拉上嘅關係，咁佢覺得呢樣嘢就唔好，咁所以咧就去。有呢件事發生咗啦，係因為本身好似係阿五仔都係佛教徒嚟，佢係佛教徒嚟嘅，係啦，咁啊同埋佢嘅都針對佢幾樣嘢嘅，即係就係話佢嗰個 charity 團體，即係慈善團體同埋嗰個普通社團註冊咁嗰樣嘢咧，就發現咗佢有啲即係改過咁啦，即係佢嘅講法就係咁，所以就覺得咦你唔好改啦，改咗都冇用啦，我哋有根據嘅，即係揾得翻出嚟㗎。即係你成個 post delete 仲好啲，佢話佢唔係，佢淨係改翻社團同埋慈善咁樣，即係佢呢樣嘢就係阿五仔嗰個即係發現咗嘅嘢咁樣，係啦，所以呢個都可以再跟進一下，睇下五仔再有啲咩發現咯，同埋睇下阿七師傅又有啲咩嘅即係解釋啊咁樣。Desmond 問阿思浩又算唔算乜嘢啊？算唔算師傅定算唔算？佢係一個娛樂大家嘅一個 entertainer 嚟，或者主持嚟喎。哦，佢唔係玄學家，佢只不過娛樂。唔係啦，佢係娛樂大眾嘅娛樂家。冇錯，阿思浩。係啦，好啊，咁啊嗱，其實咧，我哋再等待事態嘅發展啦，嚇，咁啊，大家要用一個平常心去睇嚇，咁啊，當然你有你嘅睇法，我哋冇話即係我哋唔敢下一個定論，因為件事真係啱啱開始啫。冇錯，最緊要係咩咧？如果真係認為佢做咗一啲犯法嘢，揾多啲佢嘅證據出嚟，跟住從法律途徑去告佢。OK， 至於法律，如果證據不足或者法律懲治唔到一啲壞人或者立心不良嘅人咧，佢品格有問題咧，個天字會收佢噶。我想講係嘛，即係所以係啦。即係佛學就講因果，就唔講風水。係咯，咁我都明白嘅。所以我身為佛教徒嘅你嚇，可能就好多感受係啊，所以就出現咗今次阿五仔就代好多人就抱不平嘅事件，咁大家都可以繼續追蹤阿五仔啦。五仔都係維持正義啫，佢都係幫人出頭嘅啫。佢同佢都係無仇無怨嘅，無仇無怨嘅，幫人出頭嘅啫。係啊，佢都係幫人出頭嘅，所以大家就平常心去睇電視咯。我冇話幫邊個，真係講真，我哋都唔知手講嘅，我都唔知點講呢單嘢。係嘛？玄學喎，大佬，邊度識啫？唔係，我哋又唔知來龍去脈裏邊究竟係點樣。咁有時來龍去脈就有，咁都聽咗唔睇㗎啦。咁你又唔可以話唔知乜都唔知，咁即係佢係有證據嘅。都唔係我哋喺裏邊，我哋係喺側邊，我淨聽到佢講啲嘢，我哋冇啊嘛。
即係呢樣。唔係佢有苦主嘅，咁但係就話係啦，就係聽到一面，明唔明啊？係一面倒㗎嘛。一面。咁究竟嗰面係咪又係咁樣咧？我覺得有時啲嘢要公，唔係點解會有 court 呢樣嘢啫？有 court 就係因為你有個苦主，亦都有個原告，有個被告，大家喺個 court 度一齊去傾，咁你就真係會分。呢啲而家呢單嘢就係最慘，就係清官難審家庭事啊嘛。啱，審唔到啊！呢單好難審，呢單嘢點審啫？係嘛？即係可能呢單嘢咧就仲難審過阿鄭中基。鄭中基就反而8000唔掂喎，咁啊打啦。唔係佢有個數字，佢有個數目啊嘛，你又真係有個 court case 啊嘛，咁你係呢嘢全部入晒法律程序噶嘛，係咪？咁但係你真係要攞證據出嚟噶嘛？到你如果真係要上法庭嗰陣時，係咪真係有咁多證據咧？唔係你離婚就一定係。唔係離婚梗係有啦，單方律師就冇辦法，你一定要上法庭嘅。但係而家問題係，你而家為咗告一樣你證據不足嘅，咁你就難啊嘛。而家就講緊，係啊，個個都覺得自己啱㗎啦。喺法庭面前係咪啊？你咁啊要鬥證據咯，鬥時間咯，鬥律師嘅功力啊，你嘅證據夠唔夠啊？咁好多嘢咯。所以阿小文咪講咯，為一啖氣就算啦。係啊，小文啱啱你諗下經歷咗，你其實有即係嗰啲叫咩？有 case 喺身咧，其實真係即係佢為咗追討翻100萬，佢俾人呃咗100萬，佢要使200萬去攞翻呢100萬。你其實唔係嗰個，仲要攞唔翻而家，都唔係嗰個錢唔錢，嗰個錢只不過係一部分你個心靈個好大壓力㗎，個 dragging 啊！即係你老咗10年㗎，係啊，但係唔係話就助長一啲騙子繼續還啦，當然係咪啊？但係真係自己要真係要好小心咯，唔好一時之氣啊，或者一時嗰個心即係情緒化，借錢俾人又好，或者做任何嘢都好，唔好太過情緒化咯。如果你覺得你將來會後悔嘅，即係正話好似阿七師傅講嗰單嘢，話嗰個靈嬰嗰件事，明明做3個。結果覺得後悔做咗嘅嘢都可以後悔嘅，咁嗱呢個就七師傅嘅版本啦，我唔知啊成件事。咁你又冇得後悔嘅喎，同你做咗嘢就，你話佢值唔值一件事啦？但係佢有同你做咗嘢，係嘛？咁你又唔可以後悔嘅嘛？即係可以大家要冷靜啲咯，做呢啲嘢嘅時候，原來會後悔㗎，咁你就冷靜啲，唔好做住咯。所以咪話咯，多啲睇我直播咗英國，係咪啊？又有Benny 師傅嘅無法無天俾大家烽煙抽下塔羅牌又唔使錢嘅，係嘛？咁跟住又有吳佩夫師傅同你拆下字咁樣，又唔使錢嘅，係咪？最重要係乜嘢啊？最重要係唔使錢。你賣廣告啊？直播係咪？咪咯，你喂呢一支嘢真係正啊！又攞支玩具彈出嚟，幾好啊！呢支唔係好嘢嚟㗎，呢支唔係夜晚用嘅，唔係阿 Derek 用嗰啲。係咧，即係真係可以瘦面，同埋咧，即係有瘦面緊緻呢個 character 呢個家用射頻好正，好多 feedback 都話正嚇，各位觀眾。喂，睇睇，有咩啊？發放咩出嚟啊？正能量，係啦，啱你啦 ，Derek 啱你啦，用咗之後正能量咁嘅樣，係啦，你睇 Derek 即係。你要唔要查啲嘢定擠啲嘢？佢會唔會擠啲嘢出嚟㗎？跟住你碌下碌下。你可以擠啲嘢出嚟。我唔知啊！你又碌得咁開心，你頭先嗰個樣又咁 enjoy，你叫大家 cut 咗你幅圖出嚟睇下。你頭先擠啲嘢之後咧，你就按摩，咁樣就可以深入你嘅皮層，增加你嘅膠原蛋白，同埋拉緊你嘅皮膚嚇。呢個家用射頻去你好店嗰度買就有㗎啦嚇，正好多 feedback，好多 review 啊。抵唔抵玩啊？抵唔抵玩啊？係咯，但係唔會擠啲嘢出嚟嘅，玩佢 OK。3000-4000蚊港紙，擠啲嘢，擠啲嘢你自己擠啦嗱，佢送一支嘢俾你㗎，你咪自己擠咯。咪有啲嘢擠出嚟咯。係啊，碌下有啲嘢射出嚟㗎嘛。係啊，射頻啊嘛。射頻啊！家用射頻啊嘛，咪射出嚟咯。你整面嘅，仲要整眼嘅，眼都可以啦。眼都射啲嘢出嚟？點啊？係啊，射落隻眼度，係嘛？唔會，你自己擠落去，跟住就推。嗱呢邊咧就用整面嘅，兩邊添㗎。呢邊就係啊。哎呀，幾得意喎！好勁啊！勁過你嗰啲。嗱，我哋呢啲兩邊用嘅，呢個就做眼嘅。
眼打圈。阿 David 淨係得一邊㗎咋，佢冇兩邊。我唔知啊，你兩你得一邊咋？你咁你唔夠玩啦。我真係唔夠玩，我唔夠你唔你玩。夠我玩，呢你個有兩碌嘢兩喺度玩下，碌下咁樣。真係好掂啊！呢支嘢，好多人 feedback 話正，真係多得阿婉華你好掂介紹啊！大家除咗睇下子博啊嗰啲師傅之外，都要考慮下買下呢個嚇。係，咁係真嘅。嗱，睇我哋呢個台係咪啊？有阿子博又免費睇相啊！係啦，免費喎，大佬，一毫子都唔使俾喎，大佬邊度揾啊？係嘛？嗱，當然你私底下揾師傅俾錢嗰啲，你唔好入我數啊，唔關我事啊，老實實。嗱，講明啊，喂，嗱，講明啊，你唔好入我數啊。嗱，我冇抽佣啊，嗱，老實實嚇。你講頭先嗰句咩話？並咩唔代表我哋立場意見啊？我哋本台意見啊，嗰個嘢。唔係啊，風水命理並非精密科學，係嘛？係係嘛？掌握始終都係唔係命運，始終都係掌握喺自己手上面係啦，係啦。玄學嘅嘢真係嚇，冇錯啦。信者就有，不信者就冇。OK，好簡單。係啊，喂，至於五仔啊，真係即係有人喜歡，有人唔喜歡，但係我咧就覺得佢55萬。嗱，一個唔係嘅小數目，真係唔係係，即係亦都證明咗五仔係有啲力水嘅。梗係啦，係啊，嚇，我就覺得佢唔錯嚇，我自己中意佢嚇，我覺得佢 OK 嘅。咁節目每人有個風格係咪啊？即係每個人有佢自己風格，你中意咪中意咯，係咪？冇理由個個都中意嘅。我成日都同阿子博講咩關公都有對頭人，曹操都有知心友，係嘛？係咯，耶穌都唔能夠滿足世人，梗係啦，係嘛？咪就係咯，所以冇問題嘅，我覺得嚇。哇！阿桑比又嚟啦，桑比樹皮凍檸茶咩嚟㗎？咩啊？仲有啲咩樹皮凍檸茶？係咪請我飲凍檸茶啊？桑比定係請你食樹皮啊？嚇！哎，真係嗱，我哋多謝好多朋友，我哋多謝 Jan Wong。做咗我嘅member之外，仲要課金啊！多謝晒你啊 ，Jan Wong，多謝晒 ，thank you。咁啊，又多謝咧阿 Cass 係個課金 super sticker，多謝你阿 Cass。咁啊，仲有咧就係多謝 Toffee Boy，多謝你嘅英鎊嘅課金，多謝晒你嘅課金。係啊，仲有咧，哇！佢3台都支持，多謝。多謝晒，多謝桑比，多謝你，多謝 Toffee Boy，多謝晒 Toffee Boy 啊，仲有小流民。支持婉華，我住 LA， 多謝我，梗係啦，我都支持 LA 嚇，我中意 LA 啊，多謝晒你哋嘅課金啦。幾時有機會過？好多人係咯，希望有機會再去。好啦，咁啊，好多謝各位嘅收睇，咁啊，大家平常心下，千祈係啊，平常心去睇呢件事，係咪？即係我哋真係平常心講呢件事嘅啫，我真係認真變輸了。記住啊，唔好迷信。係啦，太迷信都唔好，唔好過分迷信。係啊 ，OK，係 OK，係啦，咁啊，好啦，咁啊，多謝各位嘅收睇啦，希望阿七師傅可以排解佢個糾紛啊嚇。喂，Tina 買咗你嗰個咩 facial machine 喎？邊個 Tina？Tina 多謝佢啦。喂 ，Tina 多謝你啊，多謝 Tina，係咪啊 Tina？誒，我見唔到 Tina。係啊，哇，見到啦 Tina，喂，呢個正啊，呢個真係啊。好正嚇，多謝晒你，呢個係好大嘅 review 係好好嘅嚇，多謝晒你嘅支持，好抵買嘅，大家大碌咁樣，唉，碌下咁，希望大家碌得開心啊！遲啲 Derek 都會忍唔住，都會要翻一碌係咪啊？係啊，瑤瑤，佢可能唔夠用啊，佢要粗少少佢先啱用。嗱，都係嗰句啊，有冇效又見仁見智一啲嘢，嗱，唔好到時入阿婉華姐數啊，嗱，好實實係嘛？係嘛？OK，係嘛？唔係都咁，你都要夠瞓先得㗎，係咪啊？你都要飲食均衡先得㗎，係咪啊？免責聲明嚇，咪係咯？喂，我都係賺少少嘅啫，我冇好少錢嘅啫。係啊，真係大家有戴婉華姐戴定個頭盔先得㗎，大佬。使唔使借俾你啊？我有3個喺度，一人一個，我有3個頭盔喺度。我碌到有啲嘢出嚟，我嗰個冇啊嚇。咩啊 ？OK，都話呢支嘢咯，你自己要自己買㗎，另外買㗎，唔使佢送俾你，佢送俾你嘅嚇。OK，好啦，多謝晒各位嘅收睇啦。啊，我都要湊放學啦。好啦， OK，係啦，拜拜，好，多謝各位，多謝各位，俾 like 我哋記住俾 like 留言同埋 share，OK，支持我哋 subscribe 我哋
3個 channel，只播在英國同埋道聽好味道就係係小華嘅 channel。嗯多謝各位，拜拜。記住，用自己，OK。 Yeah，bye。